石板街，来这里石板街。我睇到嗰度啦，方圓啦，方圓，哇排咁耐，點食啊？咁多人，食個早餐都要排隊。嗱，方圓，我嚟過香港咁多次都未食過呢個。有冇 take away？ 有冇 take away？ 係啲餐啊！唔該。走啦，食咗啦，冇咩特別啦，都係好好食噶，豬油包好食。而家我要去觀山自動扶梯，全香港最長嘅扶梯。而家我要行落去，又坐上嚟，真係犯賤啊！我而家要體驗呢個香港最長嘅手扶梯啊！放開所有，彼此更自由放手。其實我絕非愛得不夠。你睇下嗰個手扶梯啊，手扶梯啊，繼續行。好似到咗半山，我嚟到半山啊！死得未？點行入去啊？揾到巴士站，搭巴士行去。到咗啦，停在街市啊！呢度係佢哋嘅街市啊，買豬肉啊，買菜啊。食雞啊，臘味啊，買菜啊，死嘢，買生果啊，牛肉20蚊斤，豬骨瘦肉20蚊斤，排骨100蚊兩斤，100蚊兩斤，咪嚟。好攰啊！我去嗰個 NOC Coffee 坐下啦。呢個 coffee shop 聽講係香港著名嘅一個 coffee shop 啊。點行過去啊？點行過去啊？哦，係啊，嗰度啊。好飲嘅 coffee， 我要坐叮叮啊！叮叮叮叮叮啊！我要去坐叮叮啊！所有，還有這個好友已經足夠。放手我的牽掛，低係凍嘅。哦，好多低係凍。
雜豬肉丸，食晒啦！呢個好好味啊！Oh my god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好啦，我要嚟講啦，飲晒我杯奶茶先啦，飲晒我就入戲㗎啦。